OK，Hello，今次同大家介紹咧就係意大利嘅 Uxin Research 呢個品牌啦。咁其中一部機啊比較新同埋特別啲嘅。咁當然啦，亦都係純卡西single end 嘅 design 啦。咁但係呢部機見到咁巨型啦，咁用嘅膽咧就比較特別啲，就係845嘅膽。咁單端845嘅膽咧就用4支細膽啦，跟住就一對大膽咧單端咁直出嘅。咁嗱，咁可以揭開俾大家睇下，呢個咧好特別嘅。咁呢個殼咧就可以隨便揭開下，佢呢個揾就用個磁石咧去做嗰個，咁唔係扭死嘅。咁隨便可以俾你中意玩換膽嘅人咧去設計。咁當然845膽非常熱嘅。咁而廠家講過啦，咁細膽咧大部分都係俄羅斯嘅 EH 嘅熱作漢摩力呢間廠嚟嘅。但係依家主要都係俄羅斯膽啊。咁而845膽咧，廠家老闆講咧，佢哋最靚嘅，即係全世界最靚嘅845膽咧，係嚟自國產嘅膽嚟嘅。咁呢一對就係國產嘅膽嚟，亦都好靚仔。你見到佢個膽座全部鍍金啊，咁灰柄啦，我哋俗稱叫發毛柄啦。咁掛燈絲形式啦，你見到條燈絲咁樣翹下翹下翹下嘅，咁用銅柱去。其實呢啲 config 咧都係以前舊 RCA config 嘅設計嚟㗎。咁膽嘅聲底咧有力，但係亦都好通透嘅聲底嘅。咁有細瓦數嗰個膽嘅味道，但係咧亦都有大嘅推動力。咁呢一種類型嘅膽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受膽機迷嗰個愛戴。咁845膽咧推動力好，咁但係亦都有翻細瓦數膽嗰種嬌嗲啊甜微嘅聲底啦。點解呢度有個扭啦？呢個亦都係廠個設計，就將佢個 selector 縮到接線縮到最短嘅。咁而 Simpy 845嘅意思咧，佢將以前有一個叫 S8 嘅系列咧，佢裏邊嘅線路板啊個接線距離啊簡化咗嘅，咁所以叫做 Simpy 845。咁而縮短咗線材咧，有個好處就係慳電啲啊！咁當然生產出嚟嘅 power 亦都會再大啲啦。設計上就好靚仔啦，佢有隔熱板啦，有銅嘅隔熱板啦。咁木咧亦都係Uxin Research 好大嘅外觀嘅設計特點嚟嘅。咁而呢一種木咧，亦都講過好多次啦，叫 Tone Wood。咁 Tone Wood 係咩嚟咧？咁係其實係做樂器嘅一種木材嚟嘅。咁放咗喺個酒窖裏邊咧收水，至少2年以上咧，先至會拎出嚟咧去做音樂嘅器材嘅，譬如小提琴啊、大提琴啊，或者胡琴啊之類。咁呢一種就 exactly 就係嗰種 Tone Wood 啦。